今日嚟到墨爾本喺 Botanic Garden 嘅 Lightscape， 喺呢個二戰嘅紀念館對面呢，就係佢嘅入口啦。咁點解要嚟呢？因為事關呢個人今日好唔聽話，激嬲我，跟住佢覺得夜晚要帶我出嚟補償下，如果唔係我叫佢分房瞓。呢個活動呢，佢係1年1次嘅，咁今年到8月2號就結束㗎啦。門票最低呢就係36蚊。我哋入嚟嘅第一個展區叫做蘭花季，啲蘭花呢，射燈打落個地面嗰度鋪滿成條步道呢，就好似真係踩緊一片喺深夜開花嘅蘭花秘境咁。咁喺條路行出嚟呢，就見到有啲好大嘅蘭花啦，投射喺間屋度呢，係真係幾靚嘅。但係點知擰轉頭咧，睇到呢邊個草地上面，哇！真係好靚。我記得我當時真係俾佢靚到我一瞬間完全係講唔到任何嘢。咁再向前行呢，就嚟到呢個叫光影交響樂團嘅展區。佢啲燈呢，就比較整齊咁排列喺呢度啦。咁然後又放咗啲交響樂嘅樂器模型啦，仲放咗個指揮台同埋樂譜喺度。咁雖然咧都令你覺得係似一個交響樂團咁咯，但係我就覺得一般般啦。跟住咧，佢就會去到一個叫做冥虹光纖隧道嘅展區，個感覺咧係震撼嘅，有一種好 cyberpunk 嘅感覺。出咗個冥虹隧道之後呢，哇！真係更加震撼。咁行喺呢度呢，會覺得原來植物嘅世界其實係要比我哋想象要精緻好多嘅，會覺得自己好渺小。再繼續行嚟到呢一段叫做火焰花園嘅展區，佢同前面螢火蟲草地唔同嘅係呢，佢除咗有模仿火嘅燈光之外呢，佢係真係有真火嘅。咁因為冬天嘅墨爾本其實都幾凍嘅，唔知係咪主辦方專門設計嘅？你喺前面行咗一段，覺得有啲凍凍地，但係當你踏入呢片火光嘅時候呢，會有種哇！終於會有個溫暖嘅地方嘅嗰種舒服感。我哋都趁機影多幾張相，逗留耐啲，咁暖翻個身先。過咗個火焰花園就有一個叫做彩虹橋嘅地方。係咪有啲過於簡單呢？好似國內啲比較高檔嘅小區都有呢個彩虹橋啦，係嘛？我以為好似你話彩虹橋係漫威雷神個電影裏面咁嗰種先叫彩虹橋吧，係嘛？比較低端嘅彩虹橋之後呢，又去到另一個可以令到你哇咁叫出聲嘅展區，就係呢個叫做菌絲網絡嘅展區。好似浸濕頭髮嗰啲女鬼咁樣。我啱啱都想講，哇咩嚟㗎？餐廳啊 ？Night market 喺個 garden 入邊。個 market 對面咧係一個有設計過嘅燈光噴泉，我就唔多評價啦，你哋可以自己睇一睇、聽一聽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入咗個 market 啦，裏面其實好 surprise 係有蒸包仔嘅，咁隔離呢，仲有烤熟米啦，咁當然都仲有水吧嘅，其實完全係可以嚟到呢個 Lightscape Market， 跟住再喺呢度食嘢都仲得嘅。冬天嚟呢係真係幾好嘅，但係都好凍啊！見到有杯熱朱古力都買咗杯暖下手。過咗個 Night Market 之後，繼續行呢，就會去到一個以蜻蜓為主題嘅展區。我覺得咧過咗嗰個 Night Market 之後咧，大部分人都停咗喺度，然之後行到嚟呢一邊咧，人係真係少咗嘅，但係好似啲質量下降咗好多，有啲虎頭蛇尾嘅感覺，就冇前邊開場嗰啲咁驚豔。喂，行到呢邊真係有啲恐怖咁喎。頭先有幾個嗰啲黑人小朋友企喺嗰啲燈光中間嗰度，咁啱喺恐怖區嗰度，然之後佢喺路嘅中間，跟住我哋行過啲燈射喺佢塊面上面，好恐怖，好似恐怖片咁。個蘑菇嗰個位，咁樣睇冇下邊嗰個咁恐怖，下邊嗰個真係好似有個嗰啲頭骨咁喺度。
好似啲 disco 咁喎呢度。蹦迪區喎，啊，呢度係蹦迪區咩？佢啲燈光都會隨個音樂去變化喎。好行啫，咪擺啲咁嘅 feather，跟住再加首 feather 就好似冇乜燈喎，就係佢將啲熒光嘅燈射上去上邊嘅啫喎。咁當你以為佢就嚟行完嘅時候呢，哇！前面有一棵超級光嘅橡樹，一棵咁光嘅樹睇起身呢，好似生命之樹嗰種嘅感覺，真係幾靚嘅，好光啊！我哋都趁機影翻啲 selfie 先。惠州嘅地圖，跟住上面係一啲好似土著嘅啲圖案。哦，其實老實講，我覺得行完出嚟之後咧，即係成個人嘅心情係輕鬆翻嘅，你又俾佢氹翻咯。就喺前邊嘅嗰段咧，你會覺得佢係真係大開眼界嗰種感覺嘅。但係去到咗過咗嗰個 night market 之後嘅嗰啲部分位咧，你會覺得好似啲質量好差咁，好似喺求其一啲免費嘅公園都可以見到咁嗰種感覺。咁如果因為佢一年一度嘅，如果未嚟過嘅話咧，呢排佢都會有，同埋夜晚係真係好靚，成個燈光。呢個好適合拍拖，好適合氹人。